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窩連麥嘅先。今日係2025年嘅7月5號啊，呢條係第二條片嚟嘅。咁啊，繼續講翻啲餐飲執笠啦。咁啊，點解咁樣執？同埋咧，佢哋嗰種艱辛，佢哋嗰種咧都轉型喎，都玩降級消費都執喎。啱啱咧又係有一間老店啦，60年嘅德龍大飯店咧再執喎。好多人咧，即係啲可能老一輩嘅觀眾啊，會知道當年咧供月餅會喎，即係以前咧即係冇咁富裕係嘛，月餅會要供嘅，因為月餅都比較難 afford 啊嘛，即係喺嗰個年代啊。另外咧，尖沙咀變死城啦。咁啊，如一咧執笠啦，咁啊原來咧，哇，周日咧淨係做2000蚊生意啊，父親節咧仲要直情係唔開店慳翻啲電費添，哇，做生意做到咁好難搞喎，仲要尖沙咀添。啊，容祖兒嘅前度啦，石燒牛扒都係全線執笠啦。咁另外一邊廂咧，哇！網民發現咧，街街甜品啊，哇！我都幾中意去食噶。咁啊，喂，嗰度放租12萬喎，係咪執笠嘅跡象呢？喂，去片啊，講下呢啲消息，同埋討論下佢哋嗰種情況啦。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。行有餘力嘅話咧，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。另外咧，我有一個最高級別嘅會員，咁啊有額外嘅內容啊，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。多謝大家。執笠咧繼續停不了啦，特別係咧餐飲業啦。嗱，根據咧星島啦，我睇咗嚇，同埋咧經濟日報啊，咁啊講緊呢間咧都耐歷史啊，叫做咧德龍生哥美食。咁啊，其實咧佢本身咧係德龍大飯店喎。啊，講起德龍大飯店咧，大家唔知啊，可能咧有啲比較即係資深啲嘅觀眾啦，就知道當年咧其實供月餅會咧，即係因為有啲前輩話俾我聽嘅，就比較即係好多人係供呢間嘅。咁啊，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啦？即係以前嗰個年代咧，比較冇咁即係富裕啊，即係買月餅都唔係咁容易啊，仲係你要買好多送俾人啊、親友啊，咁啊要一個月一個月咁樣供啊。咁啊，你睇下呢度有一個係嘛？以前係咁樣供法嘅嚇。咁啊，當然德龍係其中一間啦。咁啊，結果咧，其實咧咁耐歷史啊，60年嘅都係啊要執，但係咧佢嘅執笠故事唔係單純就咁講執笠喎，咁啊不如咧就聽下我講下，即係濃縮咗佢哋嗰個執笠情況啦。新蒲崗嘅德龍生哥美食啦，咁啊近日又宣布結業咯。咁啊結束咗咧60年嘅輝煌歷史啦，咁啊真係令人唏噓嘅消息啦。咁啊呢個咧老字號其實前身咧，喂原來佢哋都攞咗米芝蓮嘅。我見過咧以前佢嗰啲啊 sell 嗰啲月餅咧有個米芝蓮嗰個公仔喺度噶。咁啊德龍大飯店啦，叫做啊前身。咁啊佢1963年咧，其實第一代老闆咧叫做曾以一創辦嘅，主打咧懷舊嘅粵菜，例如咧太爺雞啦，咁啊講緊呢啲梅菜扣肉同埋咧金錢雞啊，其實咧都係好多街坊嘅集體回憶，都唔止街坊，有啲人咧都特登去啦。唔知大家你有冇去過新蒲崗呢間德龍啦？當然啦，60幾年唔一定你去過去食嘅係嘛？嗱，好可惜咧，喺2018年咧，酒樓其實已經係經營困難，曾經結過業噶啦。咁啊，第二代老闆咧曾國生啊接手後咧兩度轉型。咁啊，記得咧嗰陣時嘅訪問咧嘅老闆曾國生咧，佢話咧唔休息嘅喎，佢唔休息嘅做，好勤力嘅咁樣啦。咁啊，改做私房菜，後嚟咧喺疫情期間咧，再轉做呢個兩餸飯店添。咁啊，試圖迎合呢個市場需求啦。咁大家都降級消費啦。咁啊，喂，我見到咧有 YouTube 都有講話兩餸飯咧，哇，搞到大家樂大快活應該有冇得玩噶咯。咁啊，原來兩餸飯自己咧都唔係咁容易啊。我見到咧兩餸飯龍頭好似連執4間啊。哇，即係呢一個程度咧，去到一個弱肉強食困獸鬥嘅階段啊！嗱，最終咧佢哋都捱唔住噶啦，咁啊喺嗰啲康強街拉下大閘，咁啊門外貼住咧結束營業，感謝大家支持嘅告示啊！其實咧佢之前咧做酒樓嘅時候咧，都曾經咧有人咧就話俾佢聽點樣做，不如你 focus 翻做一啲懷舊啊，咁啊有啲即係當年嘅 KOL 啦、名人啦係嘛，去食完之後介紹佢有啲名人嚟咁啊，即係做翻出名少少，但係咧結果個歷程咧都係捱唔住啊，因為咧原來佢捱過金融海嘯，咁啊頭先講嘅名人去幫手，跟住去 focus 翻又做得翻起嚟，曾經咧金融海嘯嘅時候咧，佢連蝕2年嘅，但係咧經歷過咁多嘅風浪啊，去到依家呢一關咧過唔到啦。咁啊，網民咧喺 Facebook 點講咧？佢話香港茶餐廳同埋美食關注群組入邊咧，咁啊討論呢個德龍嘅結業啦，個個都好唔捨得。有人話咧，細個咧佢住樓上嘅燒味啊，真心係好好食噶。咁啊，仲有網民嘆咧，
估唔到去到後巷咧都做唔住。嗱，前面以前唔係後巷噶嘛，德隆大酒樓係嘛？頭先我講公餅會啦，其實咧唔止呢個網民啊，可能在佢前一代嘅網民咧，有更加多嘅記憶嘅。咁啊有傳咧，老闆咧曾國生因為長期親力親為啦，身體勞損，決定咧關閉呢個飯店。咁啊傳嘅啫，係嘛？咁啊雖然咧有網民理解老闆咧呢個決定啦。咁啊，有翻咁上下年紀，退休都正常不過啦，係嘛？但係咧，有更加多人惋惜話咧，其實事前咧就冇通知，係咪即係諗住去到一次光顧都唔即係都冇機會啊？咁啊，德隆嘅結業咧係一個時代嘅終結，反映咧香港餐飲業嘅競爭激烈，同埋咧嗰個經濟壓力都非常之大嘅現實啦。咁有時啲老闆都會做下，咁有啲真係年紀老邁啦，有啲咧就喂會唔會傳俾下一代啊？或者會唔會揾人頂手啊？喂，你做到個名咁，梗係有個價值係嘛？即係賣俾人啊，諸如此類啊，等等好多方式。咁啊，即係但係前提你係有生意，如果你生意都唔搞唔掂嘅，咁由大嘅一路縮到呢個，咁啊都搞唔掂，兩餸飯都搞唔掂啦，咁啊唯有就不如休息啦。咁啊呢個大家嘅集體回憶啦，正如好似月餅會咁啊，都唔會再見到有啦，係嘛？就算你就咁買，依家大班都冇啦，係咪？有啲人話係咪美心得益？啲人係咪會走去幫襯美心咧？咁樣。好啦，咁啊講另外一間啦。咁呢間嘅執笠咧，其實揭示咗另一個社會問題啊，或者係一個經濟問題啦。嗱，講到結業潮咧，尖沙咀嘅人氣火鍋店咧，根據 AM730啊，咁啊如一海鮮火鍋料理咧都不能幸免啦。咁其實咧喺月尾嘅時候啊，6月尾咁啊，佢哋喺社交平台已經宣布結業噶咯，仲係好有詩意咁樣用破地獄嘅金句。即係其實咧，生人都要破地獄啊！依家呢個情況係嘛？香港都要破地獄啊！唔止咧，人一出世就倒數，如一都係咧，到咗站就要落車噶啦。咁啊，店主咧坦白講，生意真係好差。佢哋直情講咧，呢個好誇張啊！一個星期日啊，有一個星期日啊，全日只係做2000蚊生意啊，根本連電費都 cover 唔到啊！所以咧，哇！佢哋連咧，你呢啲咩母親節、父親節係嘛？父親節唔開店啊！咁啊，母親節應該開嘅。母親節其實係，尤其是如果你係中式嗰啲餐飲咧，係母親節係最緊要啊！話迎嚟咧40年嚟最差過今年嗰個母親節，太誇張啦！40年喎，其實好多行業都係40年最差，點搞啊，大佬？40年數到去1980幾年喎。咁佢話咧，因為父親節唔開，因為唔想嘥電添啊，大劑真係。咁啊，即係尖沙咀冇晒人，星期日反為冇人喎。閒日以前係少生意少啲人，期望係禮拜6日噶嘛，期望係節日噶嘛，依家反為咧冇人，咪去晒北上消費咧。日本又話地震，又話成，依家又唔見有地震係嘛？咁啊，希望唔好有地震啦，當然啦。咁啊，大家即係希望即係我寧願嗰啲即係大家即係預言嗰啲係錯係嘛？即係呢啲唔係一個好事。好啦，講翻呢度啦。佢話咧就結業之後咧就唔係話搬鋪，佢話咧冇覓一個另外嘅出路噶啦，咁啊正式真係同街坊講拜拜。咁啊食客聽到呢個消息好唔捨得啊！有網友提到咧，結業前一週咧仲去食過添，點知咧無意中咧就變咗同間餐廳告別嘅聚餐。咁啊佢仲話咧，好彩嗰次胃口好，叫多咗2串牛舌過下癮。咁啊仲有啲留言話咧，少咗一個機會啊，少咗一個好地方食嘢。咁啊走過風雨飄搖嘅日子，大家珍重啦。如一嘅結業咧，令人感到咧餐飲業真係一個高風險嘅行業，其實直情係啦，生意真係好難做啊，真係。即係依家。你唔做擺喺銀行收息啊等等咧，可能仲好啊。但係咧，你做其實都辛苦啊。但係真係好難搞啊。但係你唔做咧，大家冇選擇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跟住第3單啦，連明星加持咧都未必保得住啦。有日本通之稱嘅呢個叫做陳方騰啊，Mita Chan 咁啊開設呢個叫三拍子牛扒啦。最近咧傳出咧結業嘅消息喎。咁啊，陳方騰咧喺香港開過好多間日本餐廳噶啦，例如像咧呢個叫做咩中象屋，咁啊燃燒肉，同埋咧有拉麵診之稱嘅佢咧，咁啊因為咧就係佢同容祖兒啊、陳奕迅啊、佘詩曼等等啲明星啦，咁有交情啦，咁啊經常咧都星光熠熠啦。咁啊三拍子牛扒咧喺2018年開業嘅，全盛時期咧佢有4間店，嗱今次已經係全線結業噶啦。嗱喺深水埗啊、中環啊、西環啊、灣仔本身都有鋪頭嘅，咁啊主打咧日式嘅先購票自取食物呢種模式，都係同日本嗰啲差唔多係嘛。咁啊仲有咧沙律啊、湯同埋白飯咧任斟添任食。咁啊最平咧
咧就幾十蚊有交易，深受街坊歡迎。哇，佢都唔係咧賣到貴貴嗰啲嚟嘅喎。咁啊，唔知觀眾有冇食過啦？好唔好食嘅話我聽喎。即係當然咧，唔係淨係為明星加持，你都要好食先得㗎，係嘛？但係咧，阿陳方騰喺社交平台 Thread 同埋 social 即係個 social media Facebook 發文啦，佢貼出咧三拍子嘅牛扒咧嗰個動畫圖啊，寫上咧。感謝各位街坊啊，後會有期啦！暗示深水埗嘅剩翻呢個分店咧，即將結業啦。雖然咧 OpenRice 同埋餐廳嘅 Facebook 咧未有正式公佈啊，但係網民咧已經咧係話啦，哇，好中意食呢度嘅牛扒，突然之間咧唔捨得啦。仲有人話咧，喂，希望可以咧重開呢個叫做混亂拉麵啊！咦，咩叫混亂拉麵啊？哦，即係撈埋一碟嗰啲係嘛？咁啊，如果咧深水埗分店咧真係結業啦，三拍子牛扒咧，咁即係全線執咯。咁啊，依家講真執咗就即係補翻本啊！真係唔係講笑，唔好同佢鬥啊！即係個市場你頭先啲老闆好勤力都唔掂啊，捱壞身體啊更加唔好添。好啦，嗱咁啊，跟住咧最後一個啦，都呢個即係我都成日去食嘅啊，即係傳統啲、簡單啲嘅中式甜品啦，係嘛？咁啊有米芝蓮嘅，咁啊佳佳甜品啦，咁啊疑似啊面臨結業啦，或者可能未必係結業咧，會唔會又搬鋪咧咁樣？咁啊嗱，有網民咧喺 Facebook 群組發現咧，佳佳甜品嘅鋪頭咧放咗租金12萬，令人懷疑呢間老牌甜品店咧將會執笠㗎啦。咁啊，佳佳甜品咧以馬蹄西米露聞名。咁啊，每年咧5月到9月咧都會供應呢一款清甜解暑嘅甜品嘅，咁啊深受街坊同埋呢個遊客嘅歡迎。雖然咧未有官方咧就公佈佢結業，但係而家傳咗出嚟喺個 Facebook 群組啊嘛，大家都覺得喂會唔會執笠啊？會唔會揾到一間店即係再開過咧？咁啊真係不得而知啊！喂，咁鬼咩？啱啱我頭先睇到另一個新聞，可能都係另外開嚟到講啦，有機會㗎。哇，有個即係國內嘅同胞係嘛，特種兵咁樣過嚟使100蚊都唔使，仲有找喎。咁啊變成新聞報導啊，點樣去用呢啲錢好詳細咁樣，有攻略添。啊，咁啊點搞法咧？咁所以咧呢啲咁嘅執笠潮，其實依家咧唔係冰山一角啦。咁啊成日阿梁振英出嚟講幾次話租金壓力啊，租金乜嘢？我依家諗緊咧，其實真係都想問，如果租金減咗，係咪真係可以咧？呢啲鋪頭翻晒嚟咧？咁其實係咪淨係租金咧？人工咧使唔使減咧？咁樣係嘛？咁啊係咪要同大陸差唔多，或者貴大陸幾多你先至可以生存咧？喺香港？咁啊，葉秀亮話28蚊一碗牛腩麵，有啲觀眾話咧，其實大陸10零蚊啫，有啲玩到嗰種內卷式嘅競爭咧，話2蚊一碗牛腩麵，話嗰啲真係唔好玩啦，嗰啲唔好計嗰啲28蚊咧，做唔做得住咧？定係要16蚊先做得住咧？16蚊根本就做唔做得住咧？咁人工減，大家制唔制咧？咁啊一紮問題啦。咁好啦，大家有咩睇法咧？喺下低留言啦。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，share 埋俾朋友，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，可以嘅話 join 埋我 Patreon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